上次玩嚿芝士翻去襯啦 ，fit 俾班 friend 知道之後，笑到我面都黃埋。有間日本嘢喎，去食餐好嘅先。哦，外國嘢食就話我唔熟啫，我呢啲日本控冇難度。個 menu 都幾精美喎，不過又唔知啲 wine 點樣咧。阿 waiter，呢個係我哋個 wine list。哇！呢啲冇隻字睇得明嘅，啲英文啊、法文啊，定係火星文嚟㗎？上次都落咗次啦，今次實唔衰得。唉，死啦死啦！阿 waiter，同我俾個呢度最貴嘅日式商務套餐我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仲想要加多一支呢個嘅 Vitamina， 唔該。係，多謝呢位先生。我會幫你準備日式商務套餐㗎啦。但係你仲想要啲咩話？去到餐廳要份 wine list， 唔多唔少都會遇到唔識讀嘅生字，唔想喺見客或者約會時候帶出洋相。OZAC特別推出 Wine Pronunciation Workshop， 係全港首個針對葡萄酒產區同葡萄品種嘅發音課程，仲可以邊嘆葡萄酒一邊學，要做個最型嘅生活達人，冇難度啦。